咁啊，而家我哋介紹下呢個主人房啦。咁啊，呢個主人房都係以舒服嘅顏色為主啦。咁又係以呢個白橡木塑呢個反帽式嘅。咁啊，睇到整個空間都比較舒服同埋掃啲。咁啊，但係咧呢個空間裏邊都有一幅主題牆，係令到成個空間掃得嚟都有啲生氣嘅。咁啊，因為呢個主人咧，咁啊佢嗰個書嘅量都好多啊，咁啊，所以呢度有一個櫃咧係好多儲物空間啊，放書啊，同埋呢度有個工作台啦。咁喺度有件反板嘅，咁同埋佢攞嚟做藝啊咁咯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又講下呢個主人廁所咯。咁就係同個客廁一樣啦，咁佢都係所有嘅喉路都改動晒㗎啦。本來呢個又係擺一個廁所嘅位咧，而家改咗嚟呢邊啦。咁啊，基本上整個廁所入邊啲擺位都係改動晒㗎啦，基本上都。咁啊，值得一提，呢度有一個維修嘅生口位嘅，咁啊需要嘅時候我哋會用呢彈術咁啊甩咗佢出嚟，就可以將呢件瓷磚拆出嚟，咁啊睇到入邊嘅情況而作出維修嘅。閉點個頭。